大家好，我哋嚟自元朗頭錦秋中學。今日我為大家介紹我哋嘅項目次懸浮水平軸旋鈕式風力發電機，一個非一般嘅風力發電機。據大家所知，香港空氣污染問題已經好嚴重，而主要原因係嚟自汽車廢氣同埋發電廠。對於汽車廢氣，運輸署已經有資助俾舊車車主更換歐盟5型引擎嘅新車，所以理論上汽車帶出嚟嘅空氣污染問題已經大大改善。而如果想減少發電廠發電，我哋就可以發展可再生能源。但係喺香港係非常之普及可再生能源㗎，例如太陽能。太陽能係十分之昂貴，而且需要十分大嘅覆蓋面積，所以係好難喺香港地少人多嘅地環境去推行。而傳統風力發電機要喺啲人少、地多同埋風大嘅地方先去執行，亦都係可能喺香港地少人多嘅環境度推行。而水力發電同埋地熱能發電更加冇可能喺香港嘅地形度執行啦。針對以上種種問題，我哋就研究出呢一個次懸浮水平軸旋鈕式風力發電機去解決現狀。喺承托方面，我哋就採用咗一個次懸浮嘅設計。個次懸浮設計我哋就係安裝咗喺個次懸浮設計，我哋就係安裝咗喺呢一度嘅。我哋採用咗 neodymium 嘅超強攝石，所以令到底座同風車座之間至少有2-3 mm 嘅空隙，令佢零摩擦。而零摩擦就可以解決咗好多機組嘅問題，就例如減少咗機組摩擦同埋機組保養，就好似唔使定期添加潤滑油咁。而減少咗機組摩擦，就可以令到我哋嘅風力發電機壽命增長。同埋，我哋冇咗機組摩擦，喺風力發電機轉動嘅時候，唔會產生任何噪音，唔會招到民居。除此之外，香港嘅高樓大廈係林立，而且好密集咁樣建築嘅，所以啲氣流經過大廈就會改變佢嘅方向，成為無定向風。而我哋嘅次懸浮設計，就可以好快速咁樣移動風力發電機嘅方向，而回應高速改變嘅風向。可能條軸有少少歪咗，我哋再執一執先。係咪幫你吹過咗？我唔使，最緊要安全。好嘅，除咗我哋嘅次懸浮設計之外，我哋嘅扇葉係採用咗一個旋鈕式嘅扇葉，呢個都比傳統嘅三葉式有幾個好處嘅。我哋嘅旋鈕式扇葉有幾個優點，第一就係佢可以提升發電效率，因為我哋嘅扇葉唔似傳統嘅三葉式扇葉咁樣，係靠風經過嘅升力去推動扇葉，而係靠風阻嘅壓力去推動扇葉，咁樣就可以將風嘅動能完全轉化為電能，從而提升發電效能。而且喺相等面積嘅扇葉當中，我哋嘅扇葉同風嘅接觸面積係會大好多嘅。因為我哋嘅扇葉係旋鈕式，所以當氣流進入扇葉嘅時候，佢就會一直沿住呢個旋鈕推動扇葉，直至佢喺扇葉嘅尾部流走。咁樣就可以 maximum extract the wind energy。所以我哋嘅發電機嘅發電效能係可以接近 best limit， 達到大概40%嘅發電效率。相比傳統嘅風力發電機只有13%嘅發電效率，我哋嘅風力發電機嘅發電效能係佢哋嘅2到3倍。第二就係我哋嘅扇葉係可以低風速啟動嘅，因為我哋嘅扇葉同風嘅接觸面積大，再加上係靠風阻嘅壓力去推動扇葉，咁樣佢好容易就可以被風推動。喺咁樣嘅情況下，佢只需要有1 meter per second 嘅風速就可以啟動，而唔需要好似傳統嘅三葉式扇葉咁樣，需要2.5到3 meter per second 嘅風速先可以啟動。咁樣就可以比較適合喺香港嘅一啲高樓大廈嘅防火層，或者係喺一啲天台嘅呢啲低風速嘅位置度安裝，而且仲可以長時間發電。第三就係我哋嘅扇葉係可以密集型安裝嘅，因為我哋嘅扇葉喺轉動嘅時候，氣流只會喺尾部流走，咁樣佢就唔會干擾到其他機組嘅運作，就唔需要好似傳統嘅三葉式風力發電機咁樣，要有好長嘅間隔先可以安裝第二部，就可以節省空間，更加適合喺香港呢個地少人多嘅地方發展。第四就係我哋嘅扇葉係唔會
會有低頻噪音嘅問題嘅，因為我哋嘅扇葉喺轉動嘅時候，唔會好似氣流只會喺尾部流走，而唔會好似傳統嘅生葉式扇葉咁樣，會喺扇葉嘅尾部嘅呢啲尖端位置產生漩渦，引起低頻噪音嘅問題。所以我哋嘅扇葉都可以喺香港嘅一啲住宅區入邊推行，咁樣又唔會滋擾到居民嘅生活，就可以更好咁喺香港嘅一啲市區入邊安裝。除咗旋鈕式扇葉嘅優點之外，我哋嘅風力發電機仲有一個比起傳統嘅風力發電機要好嘅優點。咁我哋呢個優點就係一個防超速嘅設計啦。咁我哋就喺頭尾軸兩端咧係安裝咗兩組唔同嘅發電機啦。咁喺一般風速情況底下咧，就由呢個主發電機係發電，咁副發電機係空轉嘅。咁但係當風速超過咗喺高風速嘅情況底下，例如25 m/s 嘅時候咧，咁傳統嘅風力發電機咧係會自動將車葉同埋發電機組咧係分開啦。咁係為咗目的係保護呢個發電機組嘅。咁但係如果風速再高啲嘅話咧，咁就會令車葉係好容易損壞嘅。但係我哋呢個設計咧，就當喺高風速嘅情況底下咧。主發電機所發嘅電係亦都相對咁提升啦。咁去到某個電壓，例如12至13伏左右咧，咁就會啟動咗呢個 relay 嘅。咁 relay 啟動咗之後，就會將副發電機所發嘅電力咧係傳落呢個電池組度，係儲住佢嘅，即係儲住啲電力。咁當副發電機有咗負載嘅時候咧，佢就會產生一個相反方向嘅力咧，咁就嚟減慢咗車葉同埋主發電機嘅轉速，咁就可以達到保護兩方嘅目的啦。咁而發嘅電量亦都係提高咗。總括而言，我哋呢一個次懸浮、水平軸、旋鈕式風力發電機係非常之適合喺大廈嘅防火層同天台使用嘅。由於大廈嘅樓頂風向通常係多變嘅，而我哋嘅次懸浮設計就可以好快速咁樣移動佢嘅方向嚟回應高速改變嘅風向。而第二，啲大廈樓頂嘅風速都係十分之高變，而我哋嘅旋鈕式扇葉可以喺低風速嘅時候起動，而我哋嘅減速裝置亦都可以喺高風速嘅時候保護主發電機組同扇葉，仲可以令發電效率提高。而第三，我哋嘅次懸浮設計可以喺我哋風力發電機轉動嘅時候唔會發出噪音，唔會滋擾到居民，而從而就可以喺民居度安裝。第四，我哋嘅旋鈕式扇葉亦都唔會好似傳統風力發電機咁喺尾部產生漩渦而產生低頻噪音，亦都唔會滋擾到居民。而最後，我哋呢啲小型發電機係直接安裝喺大廈嘅樓頂或者防火層，亦都係直接供電俾各座嘅大廈，所以就唔會好似啲發電廠咁樣經過好長嘅電纜，而且有能量嘅損失。如果每座大廈都安裝我哋呢啲次懸浮、水平軸、旋鈕式風力發電機嘅話，咁樣就足夠各座大廈嘅通風同埋照明系統使用，亦都可以減少依賴發電廠，同時亦都減少發電廠帶出嚟嘅空氣污染問題。多謝各位。